機想拍咧，即係我想分享我3個單獨自己搭飛機嘅3個 travel tip。第一個就係一定要帶一個牙刷上飛機。即係有時咧，你冇得刷牙咧，好辛苦啊！我覺得，所以我就一定會帶刷呢個牙刷同埋牙膏上飛機。好啦，第二就係咧。就係一定要帶一個 lock， 即係你搭飛機嘅時候咧，即係可能坐你隔離嗰啲3唔識出嘅人，可能會攞你啲嘢，會偷你啲嘢，所以咧一定係一個要保護自己咧，就一定要帶個 lock 鎖住自己個背囊。嗱，我帶咗3個，其中一個係咁樣嘅。好，最尾一個就係咧，嗱，善用呢個廁所，呢個廁所入邊咧帶張 BB 台。你打開咗就可以放啲嘢上去，但係張台咁細，可能放唔到你想放嘅嘢，所以就放喺張台度。好啦，呢個就係我短短分享3個 travel tips。主要點講就係撳 like、撳 subscribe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